睇到嘢。今日係豪哥爬到隻劇咁，但我哋爬10K。3000之後零再3000啊！邊會咁低？聽唔明啊？你撳咗啦？撳標未？撳標未？你撳咗啦？撳咗啦？哦，你撳咗啦？開始。3、2、1，撳。我哋呢度錄低咗你嘅狂妄嘅句子㗎啦。
go.
鏡頭喺呢邊，你啲毒鏡佢啊嘛，喺度黐住，咁我驚嚇撚死咗。我唯有連咗你隻標啊！哦，你連咗條帶啊！係啊，157啊而家，155喎。哇！咁啊唔係喎。你啱啱冇飛幾多？出咗嚟未㗎？出咗，但係佢冇心跳頭先。哦。但係你講啲幾155幾立你啦，153、156係嘅，但係其實今日係攰喎，我覺得157都係咯，157就都係好年紀啦。係咯，我 expect 自己可能有160、170嘅。
Rồi
45
整下個節奏，前面有少騰空，喺最前嗰度停一停，騰空，唔好咁心急落第二掌，停一停。係啊，掌停慢啲，再停一停，停個時間長啲。之前嗰個啱嘅。
呢真唔同喎，真唔同喎，唔使俾力都下㗎。
一個鐘內啊，一個鐘內。有冇啊？唔係喎，嗰度。啱啱好啊，剩翻幾秒啊？打啦！呢隻落晒未？落晒未？好。咁啊，落㗎嘛。拉翻長啲啊！尾段好似有啲標喎。佢一樣都係落後㗎。攞tiền，攞翻長㗎，攞翻長。安炮。咁咪唔啱咯。開